擁有豐富講授經驗同獨特教學理念嘅 Henry 喺 YouTube Top 開辦咗佢嘅通識頻道啦。想知道 Henry 嘅 HY 通識頻道究竟會有啲咩內容，而呢啲內容又會俾你帶嚟幾多價值？對於 Henry 承諾會送俾大家嘅見面禮又係啲咩呢？答案就喺呢一度，由 Henry 親自為你揭曉。各位同學大家好，我係 Henry。喺未來嘅日子呢，我哋將會喺YouTube Talk 呢個地方去同大家分享一啲我哋對通識科嘅睇法啦，同埋一啲通識科嘅考試技巧咁樣嘅。喺我哋嘅平台裏邊呢，我哋將所有嘅資訊呢分做三類。咁第一類呢，就係我哋叫思維技巧啦，咁第二類呢，就叫考試嘅技巧咁 exam strategy 一啲嘅 skills 咁樣咁第三類呢，就係一啲叫議題探究。咁我哋所有嘅資料呢，都會有三個部分組成嘅。呢三個部分組成呢，就係我哋叫做通識科呢，我哋自己覺得呢，就係最重要嘅一啲元素。咁一方面呢，就係通識科其實係一科係着重批判性思考嘅科目。咁講又好容易，咁但係究竟我哋點樣將批判性思考 critical thinking 呢去融入去我哋嘅答題裏頭呢？呢個就好難啦。咁我哋呢一個嘅 channel 呢，其中一個目標呢，就係希望大家可以透過我哋嘅一啲分析啦，呢一啲議題分析啦。一路去學習咧，點樣去諗一啲嘅 argument，OK， 點樣去寫翻出嚟，點樣去寫到呢係可以讓考官呢可以好快咁去明白，同埋俾到分你嘅。咁就呢啲我就統稱叫做 critical thinking skills 咁除咗 critical thinking skills 之外呢，我哋嘅思維技巧呢亦都會包含一啲即係數 point 嘅技巧。咁通識科好着重呢就係多角度思維嘅。咁所以呢，我哋亦都會教你一啲嘅方法呢去諗多角度嘅論點咁10分一隻題目呢，你又冇可能淨係寫一兩個論點收檔嘅，咁一定要咧係多角度。咁有啲同學咧就諗啦，喂，死啦，我大腦便秘，咁我點算呢？咁唔使驚因為我哋咧呢個平台呢，我哋將會將一啲嘅諗 point 嘅技巧呢係傳授俾大家咁係完全免費嘅。第二個部分呢，就係我頭先講嗰啲 exam 嘅 technique 啦即係啲 strategy 咁考試技巧方面呢，除咗我哋諗就點樣去攞到一個讀通識科嘅焦點啦。除此之外呢，我亦都會講一講呢，就係讀通識科嘅有效嘅讀書方法啦咁點樣去讀先至係最中 point 呢點樣去讀先係最揾到個焦點呢？唔會走冤枉路呢？我哋亦都會喺 exam strategy 呢一 part 呢會同大家講嘅。咁除此之外呢，我哋都會即係站在一個考官嘅角度去研究一下，究竟成份通識科嘅卷呢係點樣出嘅？咁佢每出嘅題目，其實個考官背後諗緊啲乜嘢呢？點解佢將個題目咁樣出呢？個 marking scheme 點解又要咁樣寫呢？我哋點樣先至可以模仿到考官嘅諗嘢方法呢？咁呢啲呢，我哋都會去喺呢個地方度會講噶。咁再進一步啦，其實我哋做試題研究呢，我哋就唔係淨係 focus 喺香港嘅考卷度。咁通識科呢，就其實唔係淨係香港先有，咁其他國家都有。我哋都會俾一啲 example 大家睇睇下其他國家呢嘅通識科考卷係點樣咁當一個趣味性嘅研究又好，或者係到一個擴闊自己眼界又好，點都好啦。我哋到最後呢，就想話俾大家聽一個信息，就係其實通識科呢，不論係香港嘅卷又好，或者外國嘅卷又好呢，其實呢考嘅精神呢都係差唔多，考核嘅模式呢都係差唔多。OK， 去到最後呢，發覺通識科考試其實唔係你想象中咁難，亦都你會係透過呢啲嘅 exercise 呢去對呢一個遊戲呢去了解多咗嘅。OK， 咁所以 exam strategy 呢 part 好正嘅，咁係我哋一啲獨家分析嘅。咁各位同學呢，就遲啲就記得去追住我哋 channel， 咁去 keep 住 update 翻啦。咁第三個部分呢，就係議題探究啦 ，application of knowledge。咁通識科呢，如果淨係考思維訓練呢，就太過空泛，我哋絕對唔會淨係考你吹水淨係考你寫 argument 嘅。我哋仲要考埋呢點樣將6個議題嘅一啲概念呢去融會貫通咁樣去喺答題時用翻晒出嚟。咁呢一啲呢，我哋就叫做 application of knowledge 啦。OK， 咁我哋亦都會將呢係6個單元裏邊嘅重要嘅概念呢去同大家做一個嘅 review 做一個嘅溫習。咁希望呢就你將來答題嘅時候呢可以用翻晒所有你學過嘅概念出嚟。咁咧就完成咗我哋即係通識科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考核嘅重點，就係點樣你去將啲 concept keywords apply 翻出嚟。我哋會透過一啲嘅練習啦或者透過一啲嘅分析啦，譬如而家我哋講緊 Lemo 事件啦，或者一啲青少年吸毒嘅問題啊。咁呢啲其實我哋都可以 crossover 咧，喺6個單元去同大家做一個分析。咁聽完我哋嘅分析之後咧，大致上都知道咧應該點樣去 approach 一條問題。咁不斷咧就 keep 住睇，咁keep 住學。
咁啊好快咧你就即係通識科你就好快上手噶。OK， 好，咁我哋就個 approach 咧會比較實在啲嘅。咁我哋教書咧，我哋好着重一樣嘢就係嗰個效果，所以咧我哋成個 channel 嘅設計咧，我哋都會係比較上係實用啲嘅。我哋唔會教一啲你考試冇關嘅嘢或者聽完之後咧，即係好過癮咁，但係去到最後用唔翻出嚟嘅嘢。有上我堂嘅同學咧，咁之前小弟咧有開過好多班，咁都知道小弟嘅教學風格咧比較上係着重咧就思考性同埋分析性。我哋都會將呢個精神咧就一路延續過嚟，即係 YouTube Talk 呢一個嘅平台上面。再提多一樣嘢咧，就係呢個通識平台咧，我哋就唔係淨係講通識嘅。咁我哋都希望咧就借呢個機會咧，即係通識科咧就去傳授一啲我哋叫 transferable 嘅 skills 即係一啲叫通用嘅技巧啊。咁通用技巧咧就包括譬如話我哋頭先講嘅諗 point 啦，寫一個論點啦，答題目啦。點樣寫先令到你嘅答案嘅脈絡係有邏輯啦？咁呢一啲咧就幫你將來你去答唔同嘅卷嘅題目，譬如歷史科譬如話係地理科甚至乎中文作文、英文作文咧，你好多時都要寫一啲咧係評論題，又或者係一啲即係作文題咁你亦都會遇到審題或者點樣去拆解 marking scheme 啲咁樣嘅情況。咁透過咧我哋通識科嘅一啲訓練咧，我哋都會將一啲比較 exam oriented 嘅讀書技巧咧係傳授俾大家嘅。我哋今日咧就講住咁多先，希望咧日後咧我哋喺呢個地方咧可以咧再同大家見面，咁一齊咧去研究一下通識科同埋讀書技巧。好嗱，咁臨走之前咧，我哋都講多一個資訊俾大家聽先，就係我哋嘅平台裏邊咧，其實裏邊嘅內容咧將會係咁樣去分佈嘅。咁由而家咧，我哋講緊係啱開台。去到12月2009年嘅年尾啦，我哋會將個 focus 咧擺喺 thinking skill 嗰度先嘅。咁即是話咧，我哋會先講咧就係 critical thinking skill。嗱，咁好正啊！咁小弟咧就第一個重頭戲咧就會將我哋喺香港教育學院咧去搞嗰個 course 就係即係讀書及考試技巧嘅裏邊嘅一 part 咧放上嚟。呢啲嘅內容咧，其實之前咧就教啲大學生或者即係我哋叫準老師。咁我哋會將呢啲嘅課程資料咧全部擺晒上網，咁俾大家免費咧去 download 去睇。咁呢個 course 我之前都搞過啦，咁收差唔多成1000蚊嘅。咁換言之，我哋已經將成1000蚊嘅 course 首先咧就喺9月去12月呢段時間咧就先 upload 咗上嚟俾大家免費去睇，咁當一個見面禮先。咁12月打後咧，我哋做啲咩咧？咁大家開始對通識科都有認識啦。咁我哋咧就會喺12月打後咧，就會講一啲真係 subject base 嘅一啲嘢。咁包括就6個單元裏邊嘅主要概念啦，6個單元裏邊嘅學習重點啦，點樣去 cross over 6個單元去答問題啦，又或者即係6個單元之間又有啲乜嘢係即係隱蔽嘅關係咧，我哋會同你通晒佢嘅。就一路咁樣去 loop 當中咧我哋都會引用，即係我哋會運用翻一啲嘅網上嘅工具啦。咁大家有一個好正嘅平台啦。咁裏邊咧亦都有一啲嘅討論區啦。咁我哋定時定候咧可能就會 post 啲 questions 出嚟俾大家做啲討論噶。咁如果你有啲咩意見咧，或者有啲咩睇法咧，你又歡迎咧係寫低你嘅論點啦。整理咗之後咧，我哋就會係變成咧我哋課堂嘅筆記。咁就集思廣益。咁因為通識科始終係多角度思維。咁我哋希望咧你嘅 input 咧係同我哋咧可以做一個嘅 collaboration， 咁樣去將呢一個 course 咧去教到最好。OK， 好，咁或者我哋今日咧就講到呢個位置先。有興趣同學記得一路咁追住我哋嘅通識學習平台。而家就登記成為 YouTube Talk 會員，搶先攞到 Henry 送出嘅見面大禮啦！